玩造星係覺得我最後能夠體驗一件最有挑戰性嘅事先。我知呢啲咁痛苦嘅嘢係我需要面對嘅嘢，我覺得好明白，所以我99強係做嗰件事係我放低一個空白嘅燈，嗰個報名都肯定係我人生其中一個好重要而真係正確嘅嘗試咯。即係呢段時間，我唔會話好急速嘅成長，因為其實拍前傳 MV 到韓國都差唔多半年。咁呢半年即係哇，真係咁練嘢，就係咁跳舞，係咯。feel 下。哦，好似唔同，好似耐啲喎。係，我覺得可能係。果然係一隊啊！諗個手係呢一個 wave，個唔係好快做呢個啦，然後卡都有呢個 circle，即係又係一個細嘅 circle。幾好啊！我哋開始到啊，最怕就係開始唔到啊。係依家開始到啊！介紹下先呢位 Team J， 呢個 Van J， 呢個 Anna， 有個未翻嚟嘅 Lumo， 係啊，佢哋都係我唔同時期嘅學生，係啦。我哋喺我呢個踏入舞蹈21週年嘅境地咧，係啊，就嚟陪小弟跳一個 hip hop 咁樣嘅。唉，開心，生日快樂！夾時間係好難㗎。喺我心目中咧，阿葉係一個我跳 hip hop 啟蒙老師，幾望我都制㗎啦，今次。唔係真㗎，真㗎。佢一開始有好擔心嘅，佢一嚟到就係咁，我咪話佢係 free rider 啦。我一入到嚟話，喂，你哋覺得個 opening 應該點啊？其實佢有嘅，跟住我咪問佢係咪，我問佢係咪好大壓力。咁但係我哋開咗個頭之後，佢又 keep 住又係咁 flow 嘢，所以其實都 OK。同埋佢都嘗試唔好俾太多壓力自己咯，我諗。即係佢都話佢係想係啦，即係想完成一件佢自己即跳完係舒服嘅嘢。我嘅歲數咧係同阿葉跳咗幾多年舞係有關。你同 Ian 一樣，我哋識 Ian Hands 㗎嘛？你問我，我入到嚟好似坐完一陣，跟住佢就排完啦。大家加油！我對大家都好有信心。我係專業嘅保姆，呢幾日交俾我。好靚啊！你再咁樣咧？唔知啊，唔好啦，俾翻個頭出嚟啦。少少。唔想緊要，我哋最多係呢個態。咁你跳其實成個舞好靚咯，都會。淨係上半身咯，係啊，因為皮色。哦，好啊，好啊。哦，呢啲幾好喎。如果係銀色嘅話，因為其實佢跳會靚咯，閃下閃下咁樣成套。哇！我齋企就唔算啦，因為氣勢下咁樣。啱啊！你舞好好啊！有咗出嚟啦！我仲喺個電梯頂落一半，呢個係上咗噶嘛？頭先最高，其實喺 mid 度嘅，依家落咗一半，之後我會跳落台。如果你唔喐嘅，一開始真係唔喐，但係嗰段 rap 喎，你要 rap 啊嘛？唔係佢有唔使嘅。好靚嗰啲頭衫。葉師傅，哇！你 theatre 都着呢啲都好睇喎。哦，係喎。不如買埋佢咯，之後咁我曬翻到白色係，好似識飄咁樣。
好，因為我係最似正常，呢你由灰去到深色。哇！哇！呢度參超好啊，真係。我諗好呢個衫咧好脆弱㗎，嚇？一爛咗咧就要賠啊！我哋都冇錢做到。冇問題，因為呢個就係大高卡 boom boom boom，直 one two three 卡 five and six short short，左邊好，我哋試呢個先 five six seven， 即係1、2 and 3 and 4 and 5 and 7。我嗰個手都齊少少，仲係咁啦。1 2 3 go 卡 ，2 我哋試下壓過去呢邊多啲。雖然之前嗰啲都自己有份要排俾自己嘅，但係即係你排晒俾自己 focus 咧，係覺得對我嚟講係好尷尬嘅一件事嚟，即係從來都唔想 highlight 自己。所以我排俾我 water 嗰啲好開心，可以 highlight 到啲朋友啊，就算翻 o s o k 可以 highlight 到優男 Tella 多啲咁樣，即係嗰啲係反而可能係容易啲嘅。係，不過都算係咁，其實 OK， 好彩佢哋係有熱誠嘅青少年。有熱誠嘅青少年，小心。schedule 嗰啲我 WhatsApp 大家。佢而家啲頭髮咁短，請問仲可以點樣剪呢？哦，都好多發揮嘅空間嘅，一張白紙咁畫咩都得嘅。劉德華？哇，勁似喎！依家咦，變咗真係灰喎呢個。哇！原來隻手係要咁，都白晒喎呢隻手。係喎。戲嗰啲白頭髮有啲都係咁做嘅啫嘛。點都要整一嘢啦，係咪先？係啊，因為為著喺電視上見到一個咁嘅造型。係。水分變可能，所以成為壯舉，未能分辨
不老。喂，你使唔使分到少少方向錯誤啫？係，全部錯晒。你想嚟一次 ？To be you， 嘗試佢唔用嘅方法呈現。呢個葉 Sir 嘅腔調。有試下唱嗰個邊話鹽水把邊火。風格無定。風格無定。OK， 嚟3次。風格無定 ，stay founders， 邊話鹽水？風格無定 ，stay founders， 邊話鹽水 ？OK。風格無定 ，stay in founders， 邊話鹽水？不啱邊係邊個？風格無定 ，stay in founders， 邊話鹽水？走。風格無定 ，stay in founders， 邊話鹽水？邊 in founders。係流有人 B in founders。綜藝啊，有高號嗰度，邊個魚水？好榮幸可以表演多次 World Quarter， 因為今次嘅觀眾就係比之前都多成千倍嘅，因為之前冇觀眾，係因為冇現場觀眾，因為亞視。I feel 開心啦，梗係。Actually， 其實如果我可以去11個，冇呢個同你哋做咁多個，冇咁多意思。I feel like 同你哋一齊 perform 呢個，我會開心啲。Yeah， 實現咗 B3嘅成員全部上決賽冇錯呢件事。即係啱啱不嬲講第11人呢件事啦，咁無論係咪11都攞金啊，都真係都真係喺決賽台上面。所以都好有意思嘅，同埋二嚟就係，我覺得今次大家都應該可以再 enjoy 同埋放啲，因為上一次係有評判，所以個感覺應該係輕鬆好多。但係今次啱啱都有講，即係有現場觀眾，所以應該可以再放開好多去做咯。有一個位好正就係啲人咧已經睇過好多次，因為有啲觀眾係話喺 YouTube 睇好多次，咁佢哋依家嚟現場睇咧個感覺係好似好似表演俾佢哋睇咯，表演俾好多中意嘅人睇嘅感覺，所以。啱，即係冇咁緊張咯。我開心可以跳翻舞，因為自己一個好少跳舞啦，已經依家咁樣 mark 嘅話，其實個人喐翻嘅自己。即係我哋呢組復仇者聯盟啊，我哋自稱復仇者聯盟。我哋介紹自己個先。我係咩？我係咩啊 ？Element， 你係 Spiderman 啊嘛？你係 Thor 係咪 Thor？ 你係 Thor， 我係黑寡婦。你大寡婦。係 Hulk 啊！係咪啊？佢似啦。係綠巨人。我係 Ant-Man。我係 Groot。我係邊個？咩同 Marvel 翻嚟啦？有啲 Seven 啊。Yes sir will return in Doomsday。人生成。好似有少少個膊頭可能有輕輕一較，即係嗰啲輕到唔係真係未完全喐，但係依家佢就有少少痹啦呢個位。而家有機會再嚟一下大咧，就唔知會唔會，所以就哇！嗰個人叫到教父咁樣。係邊位啊？我都想我以前嗰件係咁樣啊！如果係咁，我以前嗰件幾核突啊！無人給你點冇為喎？試多嘢。喂，點賴你啊，少姑？嚇咩啊？凌晨又去追太陽。信心 OK。俾啲信心。我成日臨尾就打聲機嘅。唔係，因為真唱咧就好多人。無人給你彈唱，請你也給你鼓掌。凌晨又去追太陽，沒再完成今生，未完結那一場。喺酒店房突然之間出現咗 Larry。
今次嘅決賽我有兩個項目啦，一個就係個人嘅項目啦，另一個就係一個 collab 嘅項目啦。咁我個人嗰個項目呢，我揾咗我嘅一班唔同時期嘅學生一齊參與我呢一個 hip hop 嘅一個編舞嘅作品咁。之後有啲耐啲嘅學生就可能有攣毛啦、運仔啦、軒仔啦。咁另外有個跟得我耐啲嘅，但係都係細嗰啲嘅 Anna 咁啦。我可以同到我嗰班好，即係都10幾年嘅啦。我有啲學生，咁有啲係近嘅5、6年啲咁樣啦。因為以前我哋細個都有一齊去玩比賽咁樣，但係大家都大咗就忙啦，真係好難 gathering，因為佢哋可能都會排下人哋啲演唱會啊，去外地做 show，佢哋都肯嚟陪我跳咯。其實我係好感動，我份人好怕打攪別人，因為好辛苦我知道，點都要俾啲時間，同埋大家都係抽啲半夜時間出嚟。你係阿謙仔話好擔心我唔嗌佢，佢會唔開心，呢個我反而有啲開心。咁啊好好咯，大家都真係辛苦，因為我哋唔係話如果喺香港做翻呢個決賽都冇咁辛苦，但係要過一個大海嚟澳門呢，即係多咗好多嘢要預備嘅。咁但係攣毛又好好嚟到，要自己好多嘢忙，即係我冇辦法 handle 佢哋啲 schedule 上嘅嘢啊。攣毛竟然幫我做埋好多嘢，咁啊穩仔又會幫手俾下意見啊，其他一啲 detail 所有幫手照顧下啲，因為太多人啦，都10幾人，都好多學生比較細。咁另外仲有一啲就係我可能出面跳舞認識嘅一啲新嘅朋友仔，都係即係比較 new generation 嘅。同埋就有一啲我以前喺青少年機構做嘅事，即係都認識佢哋，都喺跳舞上發展緊嘅一啲學生啦。攣毛幫手排得比較多啦，同埋我自己都有排一排。跳 hip hop 呢件事當然都會比一般人有深入啲嘅諗法睇法，覺得想執着表達俾人睇嘅一啲 hip hop 舞嘅藝術嘅一啲特質啦，希望俾人感受到我哋對 hip hop 嘅信念係點啊。咁另一隻呢，就係同一個我好欣賞嘅表演者就係造星5嘅冠軍 Lyman 去做呢件事嘅時候，我係覺得超級好。主題呢都係我直以來研究緊好耐嘅關於水呢樣嘢嘅主題。咁今次呢個水就唔係 Way of Water 啦，唔係嗰個水嘅哲學啦，而係關於我另一種沉思咗好耐嘅就係我成日覺得痛苦就係好似一個海洋。咁啊靈感都有少少來自於一首好出名嘅歌叫《一生所愛》啦，入面有句歌詞又好出名就係負荷翻起愛恨，關於可能我內心都有一啲好抑鬱啊、好抑壓嘅一啲情緒啦，生活上遇到一啲痛苦嘅嘢，同苦海嗰首歌有啲唔同嘅。細個啲呢會覺得想沉溺喺啲唔開心嘅嘢，即係可能失戀就沉溺下，俾人傷害我又好走唔出去，會成日俾人 gaslight 自己啊，我係咪唔好啊？即係有人話我唔好，我可能就會更加去諗啊，我係咪真係有啲咩唔好嘅？咁唔圓滿呢？我個人或者做任何演出者啦、藝人啦或者藝術家話好啦，大家都會有嘅就係成日都質疑自己。有啲人會早啲離開到，咁有啲人離開唔到呢，就會好似我咁呢，就會喺嗰個 loop 度，哇一路循一個輪迴呢個苦海咁樣。當鼓起勇氣玩造星之後，再經歷呢一紮嘢啦，尤其是去韓國啦，又遇到咗一啲辛苦啲嘅經歷啦，咁但係嗰度嗰個突破係真係好好啊！令我突然間有一個諗法就係其實我係時候將嗰種我好中意沉溺嘅嗰種苦海嘅感覺放低，所以呢個作品係關於我慢慢放下呢一個苦海嘅一個故事啦。作為我造星嘅呢一個總結係又係好合適咯。佢會回應翻我99強 solo 嘅時候做過嘅一個 ending 咁樣，咁我依家好似一個首尾呼應，對我嚟講係哇！你哋入到99強，經歷好多嘢，走到嚟決賽，可以做一個 round up 去包翻住呢件事，去俾自己美好嘅經歷，真係好開心。去到今日。大頭嗰啲嚟㗎嚇，係啊，好驚喎，好靚㗎，好靚㗎。你會遲咗
雖然係友誼賽，我哋都係好認真嘅，所以呢個時候咧，我哋有頒獎嘅儀式嘅。呢個時候我哋先請出 Makerville 藝人發展及演唱會業務副總裁 Miss Karen Lee。唔該 Karen，幫我哋頒個獎咧俾 B3 組嘅6位參賽者。仲有獎攞添。用行動證明追夢唔需要被年齡限制嘅73號。每個人都可以創造你嘅人生，每個人都有自由去創造你任何嘅人生。賽果，我哋而家首先公佈嘅係我哋評判嘅分數，大家睇得完光幕。評判嘅分數，第一嘅係 Enhance， 第二嘅阿典，第三嘅 Jackie Fan。跟住我哋加埋全民投票嘅分數，就會知道全民造星6嘅冠亞季軍誰屬。好，睇埋全民投票走勢。全民造星6冠軍。
啊嘛，你個武功十分 good。我哋武功蓋世，介紹翻武功蓋世係佢。葉 Sir，武功蓋世，蓋世師傅試咩？So good，好好睇，超好睇。哇！有嚟過幾次？哇！good show 禮物。哇！大家都未睇。哇！哦，識你個電，我望到嘅，呢個係識你個電視。哇！咁勁嘅，好勁啊！點知道唔知？我就哦。